俾人呃咗去做訪問之後呢，有少少受驚過度，咁同埋都開始入夜啦，就決定打道回府，返酒店坐一坐，然後就去食晚餐啊！公館仔，真係好撚黐線。又經過呢個超混亂嘅城市路口，但係其實入咗夜開始明顯比日頭係少咗車同埋冇咁混亂嘅。不過返到酒店之後，我到依家都唔知佢係壞咗啲咩定燒着咗啲咩。只返到酒店係白蒙蒙一片，勁多白煙喺度煙出嚟，係勁辛苦聞落去。哇！瞬間有種此地不宜久留嘅感覺，都係快啲出嚟食飯好過。你啲信心啊行得過啊，行啊！呢個國家咧係越夜越混亂，嗰啲嗶嗶聲咧係比日頭更加嚴重。有啲萬家人好好笑，佢哋係好中意上鏡嘅，即係佢哋咧會喺我熄緊機嘅狀態，即係見我拎住部機啦，跟住佢就會拍我隻手，跟住叫我抬起部機，叫佢影住我。即係我就會求其喺度扮舉高咗部機影，但其實乜都冇影到，機都冇開，但係佢哋就會好開心咯，好正我覺得佢哋啲嘢。屌你！係啊，應該啊。計人數啊。係啊。Dakar Stadium。National Stadium Dakar。OK 喎，呢間。喺度睇波算啦。না ঢাকা বাইতুল মুকাররমের পাশে আচ্ছা ওকে喂，佢最撚騎自己輸落去。而家唔仲要攝影師係啊 OK 好多料呢個都係你嘅有食萬家嘢日撚日都食萬家嘢哇！唔手拿多啲一個嚟攞得嚟，係啊，誒俾佢，唔夠拿一個嚟攞啊，唔夠成日過嚟拎。啲餅太多喎，應該可能真係。點啊？但係好撚正喎，屌好似。冰魚咁馬喎今日。時間要8點幾，條街咧好似真係少人咗少嘅，但係都係聽到呼呼聲係不斷。因為而家食完飯咧，就翻酒店休息啦。咁聽日有個 day trip 就去古城嗰啲地方嘅，咁就早啲休息啦。因為同埋到而家都冇乜點瞓過咁滯啦。咁而家趁機會做少少休息，翻酒店沖個涼，
其實頭先沖咗次涼㗎啦，但係都出咗嚟一陣咧，已經立黐黐，同埋啲嘢嘅空氣真係好污糟，好污糟。Hello brother。Hello。Hong Kong. Hong Kong. Yeah. Nice. You know Hong Kong? Yeah. Yeah. Country. Yeah. 咁問完我叫咩名就走緊咗。即係我都未撩佢講嘢，話後日有場波喎，屌！即係佢完全冇理我，就咁走緊咗。好撚趕時間喎佢。夜晚過係都係冇乜難度嘅，因為其實少咗車嘅明顯真係。只要俾信心就可以行到過去。唔係，只要你唔好理佢哋。係。翻咗嚟啦！返到酒店即刻忍唔住屙翻個屎先，跟住就要挑戰可能喺萬佳第一日最危險嘅食物啦。佢係喎，佢哋買咗主場飛喎。喂，佢哋係喎，買咗主場飛喎，佢係啊，即係會 take it。唔係喎，我哋都有買到嗰張啊。其實如果係飛嘅話，我哋有張。邊個叫佢 VIP 飛咗啦？係俾 VIP 飛你啦。I have more VIP ticket。睇住後邊，睇住後邊。Yes, English. English with Chinese. English with Chinese. Sorry. No, I say I have Bangladesh song ticket, so I can give you. 本身我哋買咗啲嘢翻嚟酒店食嘅，不過呢，我哋冇餐具，咁我哋就去酒店嘅餐廳嗰度揾下啦。點知我哋撞到呢兩個酒店嘅職員，傾咗兩句之後，就發現原來佢係冇後日嗰場波嘅波飛，所以就衍生咗而家呢一幕啦。Very cheap. How much? No, it's okay. It's okay. 有冇餐具？有冇餐具？係你問你餐具啊？點樣係科？佢用嗰張飛換啲蠟燭，換啲套餐碟同埋嗰個蠟燭嚟咯，波飛。頭先就話你覺得佢個樣似唔似李志豪？有一次啊， 442 is wrong. 442 is wrong. Excuse me. Thank you. 一張飛換到嘅。如果用啲 VIP 飛會點？好似我俾個 VIP 飛，我哋有 clubhouse 啊，逐張換，每一次。你睇下我哋做啲咩衰嘢，你留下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. Yeah, sure. Together. 整張相。我一齊影啊！屌，唔好開心啊！成件事覺得好神奇啊！我覺得。係咯，一齊影交易波飛換交易。你企中間啦，你交喎。你哋兩個喺中間啊。係咯。中慢有嘅。你 first。喂，咁你行埋嚟啦，屌！又要人叫。唔係咯，又要挑嘅。生日快樂！喂，呢度，呢邊。呢度係啊！你繼續影啦，先。你呢邊。清楚呢邊。搞掂未？搞掂啦！一齊影啊！屌，好過癮啊！呢段唔係冇 show 畫面，係我影嗰陣冇開鏡頭，係啦，係咁啦。畫面又真係冇啦，係得返幾張蛋糕嘅遺照，係啦。
係咁以 show 出嚟望下啦。係咯，就係點解咁撚正常嘅呢個大哥？屌，呢個都唔正，呢個就係買俾你哋，我學佢，全部買家嚟嘅，你個買家嚟。嚟1、2、3 ，OK。好。嗱，真係要試大哥啦，真係試大哥啦，試大哥，真係嗰個試咗都先啦。係，試食。啊，喂，自己嚟啊，喂，有。即刻走開晒，走開晒嘅點解？我有小朋友，你可以不吃。喂，真係呢句真係，唔係1開2啊，一嚿啊，開1開2啊。驚你咩？係咯，我梗係唔驚啦，咁都驚。嚟借啊！借吧，借吧，屌！喂，食我係打咗唔食啊！食啦！我唔驚啊！喂，生哥，生哥，嚟啊！食我！喂，小妹，好有味啊！點解怪怪地？喂，全部港隊球迷冇食呢個摸入場啊！同你講，有邊個未食啊？食咗啦！我食完先買翻嚟嘅。你咁晚買埋嘴啊？係啊，佢 Wingo 走咗場啊！點解係我 Wingo 咧？食完蛋糕就上個天台喺個泳池邊飲杯嘢，咁就作為今日嘅孟加拉第一日嘅結尾啦。收心！我要幫阿森哥破處。我處。我定落啦，我哋一人要乾一杯同我。我處，收心。我哋要贏。